呢度唔係喺海邊啊，係深圳福田新開嘅海浪療癒 SPA。佢喺福田中心區嘅黃金位置，從福田口岸過嚟只需要10分鐘。收工過嚟順便做個 SPA， 然之後順便再去行街食飯睇戲，踩住個海浪入嚟，聽住個海浪聲，真係有種喺海島度假嘅 feel 啊！我呢度唔單止可以做 SPA 啦，仲可以做頭療。這是我們的一個頭療房。真係好少見到可以做 SPA 又可以做頭療嘅 SPA 店咯。唔單止有頭療，佢呢度仲有足療添啊！呢個係單人嘅足療房。如果一個人過嚟注重私人空間嘅話呢，我哋可以揀單人房。人間要不有朋友一起就會過來。即係如果有朋友一齊嘅話呢，我哋可以揀呢個3人嘅足療房啦。房間都幾闊落下㗎，隔離仲有 sofa， 如果多個朋友可以坐喺隔離陪佢傾偈添。這邊是我們按摩的一個4人間，像很多朋友一起過來，在一個房間就比較舒服一些。跟住就係 SPA 房啦，佢呢度嘅 SPA 房呢，唔會話好暗咯，俾人一種明亮舒服嘅感覺。呢度一共有2個 SPA 房啦，一個雙人間同埋4人間。咁我今日過嚟呢，就諗住做一個80分鐘嘅精油按摩套餐。揀完要做嘅按摩套餐之後呢，佢就嗌我過嚟揀個精油，因為佢哋按摩之前呢，會有個聞香嘅環節，有幾個味可以俾我揀啦。咁我揀咗一個自己比較中意嘅味道呢，攞嚟做聞香放鬆。然之後就揀自己中意嘅按摩精油啦。咁我就揀咗個放鬆舒緩嘅玫瑰精油。入到嚟換好衫，技師就會攞我哋頭先揀嘅聞香精油進行聞香放鬆環節。調整你的呼吸，排出你嘴裏的濁氣。深呼吸。調整完呼吸之後，就到中式按摩啦。呢度有10零20分鐘係中式按摩嘅時間。我真係好想講個技師嘅穴位撳得好準咯。因為我同佢講呢，我主要都係肩頸呢個位置真係好攰，咁佢就同我着重撳呢個肩頸位置啦。技師嘅力度呢啱啱好，佢呢度啲床單被鋪呢都好整齊乾淨，冇任何異味。床上面啲用品都係一客一換。咁其實我覺得去按摩嘅話，環境、服務態度、手法都好重要，特別是係手法。技師嘅掌心溫度就好似一股暖流，從尾椎沿住脊椎一直向上壓，有一股由中帶剛嘅力度滲入咗我嘅肩胛骨。平時行得多、企得多，做下 SPA 嚟推下油嘅話呢，都有助於排毒。其實呢個過程中呢，我已經舒服到瞓着咗啦。咁最後佢就會幫我哋放鬆下頭皮啦。技師對每個穴位嘅分佈位置都幾熟悉下噶。因為我有同技師講，我平時嘅睡眠質量唔係好好啦，跟住佢就有幫我着重撳呢個鳳池穴。80分鐘，從頭撳到腳，成個人都鬆晒啊！按摩結束之後，仲會送我哋一碗糖水同埋水果添。放工嚟到呢度，一日嘅疲倦都冇晒啊！如果坐地鐵，可以喺會展中心站 E 出口出嚟，然之後轉頭往前行，一直行，然之後要過一條斑馬線，過完馬路之後再直行。一直會見到右手邊會有一棟叫金鐘環嘅大廈，見到金鐘環就代表我哋就嚟到啦，就係金鐘環對面嘅呢棟大廈，間鋪就位於現代國際大廈，過咗呢條馬路我哋就到咗啦，喺地鐵口行出嚟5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到達呢個地方啦。間鋪頭喺8樓，所以我哋喺左手邊嘅低區電梯機上面撳8。
我哋依照佢上面顯示嘅字母去到相應嘅電梯口。到咗8樓揾808就可以到西園里 SPA 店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結束啦，拜拜。